嗱，大埔火災咧就一個嫌疑犯咧就係話咧係可能係吸煙嘅人留低火種，咁咧就影響到咧就係以致產生呢一個嘅火災啊咁。嗱，姑勿論咧係唔係呢個咁樣嘅真正係導致火災嘅原因，但係咧其實咧吸煙咧就真係俾我哋咧係已經係有好多咧係慘痛嘅經歷啊，譬如係八仙嶺山難事件啦，又係咧係講吸煙嘅問題，學生咧係打火機啊、火種啊，以致到咧呢個火災咧係喺郊野嗰度出現。嗱，姑勿論點都好，我哋咧真係需要去留意啊！吸煙咧係唔單止咧係危害健康啊，而且咧係會咧係造成災難啊！咁所以係唔係我哋都日後我哋即係要檢討嘅時間咧，都要留意呢個問題。尤其是我哋青少年咧，更加咧喺嗰個最初嘅教育上邊咧，係要一早咧嚟到去提防同埋教育，避免吸煙，唔好吸煙同埋企硬嘅，以至到咧我哋喺嗰個嘅災難之後，我哋吸取嗰個教訓咧，我哋咧係全面啲。吸煙唔係淨係危害健康，可以造成災難。